咁今日咧，我哋個主題咧就係講呢個親子關係嘅嚇。我哋咧講正向管教嘅時候咧，我諗咧都好難咧去唔講咧，究竟呢個親子關係嘅重要嚇。點解咁樣講咧？嗱，我哋正向管教裏邊咧要講呢個預防一啲不良嘅行為啦，又或者係點樣建立一個良好嘅行為啦，同埋或者係一啲去處理一啲不良嘅行為嘅時候咧，其實成個正向管教裏面嘅內容裏面咧，都唔能夠咧離開最緊要嘅基石，就係咧點樣去建立親子關係。親子關係如果你建立得好嘅話咧，後面先可以做得到嚇。如果唔係好難做嚇。今日咧後面都會講下點樣去透過了解佢行為背後嘅情緒，佢能夠咧讓同我哋嘅小朋友嘅連結嘅情感連結咧能夠更加強，從而咧我哋可以咧去將呢個情緒嘅管理咧成為一個親子嘅關係嚇。呢個情緒背後咧亦都講緊咧係點樣去理解孩子嘅需要嚇。呢個親子關係嘅影響咧，除咗係點樣去建立一個可靠嘅依附啦，一陣間我都會講下咧，究竟我哋成日講依附究竟係啲咩嚟嘅咧咁樣。如果我哋建立一個嘅可靠嘅依附關係咧，其實咧係能夠咧去幫助到我哋咧去同小朋友咧去更加去同個小朋友咧去例如去學習嘅時候啦，更加去勇於去挑戰啦，勇敢去嘗試。因為咧，當佢建立到個安全感嘅時候咧，佢會勇於去表達、去分享，從而咧去令到佢個身心發展啦，以至到咧佢更加去勇敢於去探索啊，甚至乎咧佢同人與人之間嘅時候咧，因為佢更加懂得表達嘅時候咧，會更加咧有個良好嘅社交能力嚇。喺呢度咧，我想分享一個咧過往我自己咧喺做社工嘅時候一個嘅案例，就係我曾經試過去家訪個家庭，一個小五嘅家庭。媽媽好好啊，有時好想去學得去處理下同自己個仔女之間嘅關係啦咁樣。當我同媽媽講到咁上下嘅時候咧，佢嘅小朋友呢個小五嘅小朋友咧，佢喺放學翻嚟啦，打開道門，媽咪就同佢講啦，就話媽咪同佢講就話，咦你翻嚟啦？然後咧媽咪就同佢講啦，喂個小朋友就同佢講啦，就話又點啊？然後咧就急腳咧就拎咗行咗去房裏面度啦。媽咪就講一句啦。有人嚟到咧，仲係咁冇禮貌嘅喎，咁樣嚇。呢件事咧，其實咧，我想講，當我見到嗰個畫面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好深感受就係在於，其實當親子關係唔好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其實咧，好快咧，就算唔好話你去做管教啊，以至到咧，你去喺度一個好普通嘅傾偈，一個慰問嘅時候咧，對方已經好快就已經係落咗閘。試問，如果佢關係去到咁嘅時候，之後嘅管教就再點樣可以去做去處理呢？件事就更加去困難。但我亦都好想講呢，其實本身呢嗰位嘅媽媽其實都係本身都好好。其實佢即係無論係去翻工揾錢啊，或者同我去傾嘅時候呢，其實佢都係好想呢去諗方法呢，去同個女去改善嘅關係嘅。所以其實咧，如果你去到咧後期嘅時候，即係去到再大啲嘅時候咧，去到可能反叛期啊、青春期嘅時候，先去回顧翻嗰個親子關係點樣改善嘅時候咧，有陣時咧可能會更加難咧去處理。所以我哋喺呢段時間點解我哋咁緊張嘅親子關係，就係如果你由細裡面到能夠個親子關係有得好嘅時候咧，當佢大個嘅時候咧，我哋同佢嘅相處啊，或者係去再講之後嘅管教咧，係會更加去適切嘅咁樣。咁咧，今日咧，我哋頭先講啦，讀得懂啦，咁樣點解要講讀得懂呢個親子關係咧？就係其實咧，我哋見到小朋友嘅語言咧嘅表達咧，其實係有限嘅嚇。你見到小朋友好難會好直接同你講。如果有一日小朋友，譬如可能你小朋友幼稚園2至3歲，同你講：哎呀，媽咪啊，我心情咧真係好惆悵啊！哎呀，我真係好失望啊，因為咧我真係覺得好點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哇咁犀利嘅。但係有幾多個小朋友能夠做到咁樣咧？小朋友嘅表達語言係有限。通常我哋見到佢嘅就係行為嘅情緒都係啲表徵啦。見到有陣時可能係發脾氣啦、敏震啦、揼地啦咁樣。咁我哋見到啲行為嘅時候咧，可能我哋就係會處理表面上面佢哋個行為或者佢哋個表徵。但係咧，其實咧，我哋更加需要咧，去好似隔離一幅冰沙圖咁樣，我哋要潛入個水底裡面度，去睇下究竟呢個冰沙下面嘅情緒，以至到佢背後嘅需要係啲乜嘢。當我哋能夠去回應得到佢嘅心同埋佢哋嘅情緒同埋需要嘅時候咧，我哋同佢嗰個情感連結嗰個關係咧會更加強，以至到更加容易咧去處理到同佢之間嘅關係。咁頭先我哋都成日講話依附關係啊，咁其實係點嚟嘅咧？咁我就想介紹一下咧呢個依附嘅理論。我相信咧喺
依家咧好多時候咧講一啲嘅育兒啊親職嘅資訊裏面嘅時候咧，都好多時候會講到咧就係依附嘅理論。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上網打下呢個依附理論、依附關係啦。你會見到之前咧有個實驗咧係講緊一隻馬騮嘅實驗嚟嘅嚇。咁呢個實驗咧都好多年黑白片嚟嘅嚇，有興趣就可以去睇下啦。咁裡面咧其實就係講緊咧就係話有隻而家應該做唔到啲實驗㗎啦。就有個馬騮嘅 BB， 咁咧俾個研究員啦，就放喺個呢個密室裡面度啦，咁離開咗媽媽咁樣嘅，係啦。咁佢一個咧就係一個假扮媽，佢咧喺個房裡面咧就放咗兩個咧類似媽媽嘅模型，一個咧就係咧俾個奶樽喺裡面度，但係咧係鐵絲冷冰冰咁樣嘅，係啦。咁個馬騮仔咧如果肚餓就可以喺嗰個奶樽裡面度飲奶啦。另一個咧就係咧一座好軟綿綿嘅，好似咧呢個媽媽嘅質咁樣嘅公仔咁樣。咁裏面咧其實就講緊咧就係話咧，雖然隻馬騮咧佢咧肚餓嘅時候咧都會去揾一個即係嗰個鐵絲嘅媽媽佢咧去飲奶啦。但係當佢遇到一啲可能驚嘅時候，或者平時咧冇事冇講嘅時候咧，佢都會咧去依附住咧去挨住攬住呢個毛公仔嘅媽咪喺裏面度咧攞緊一種咧叫親密感嘅滿足咁樣。咁呢個理論咧，其實係講緊咧，原來小朋友咧唔單止有生理上面嘅需要，我哋作為家長唔係淨係在處理緊佢一啲飲食啊、瞓覺啊等等咁樣，啲情感嘅需要啊、啲嘅依附裏面咧，其實都有佢嘅需要喺裏面度。當我哋能夠提供到一個安全感，能夠透過紓解壓力啊、分享快樂啊、處理情感嘅時候咧，其實咧令到個小朋友更加去好好咧去探索呢個世界，因為我哋能夠為佢哋提供咗一個咧安全嘅基地。而呢個依附理論亦都講緊咧，我哋由細到大，如果情感嘅連結做得好嘅話咧，對佢第時大個裏面度，無論係對一啲伴侶嘅相處啦、家庭嘅關係啦，以至到佢自己嘅處理壓力嘅方式咧，其實都有一個更加好嘅一個嘅處理嘅嚇。咁講到呢度咧，其實咧我哋都需要咧去認識下平時咩係情緒咧咁樣。好多時候咧，我哋見到我又想分享一個平時咧喺試過早幾日嘅就喺地鐵站裏面度發生一件咩事咧咁樣。我咁見到一個咧婆婆同個孫喎，咁咧喺一個落車嘅時候啦，喺度上緊個月台嘅時候咧，見到個婆婆應該同呢個孫女咧應該係有啲嗌霎，咁佢就講一句啦：嬲咩啊？唔準嬲啊！咁鬼係嘅你咁樣係啊。咁我聽到呢句嘅時候咧，喺後面啦，咁我咁啱就企咗喺度啦，咁我聽到啦，咁我就覺得個孫女而且嗰陣時咧就好嬲，好掹憎個樣嚇。佢少少咧就係咩咧？見到阿婆喺前面行咧，佢嘗試咧企喺側邊度咧唔行，等阿婆咧睇唔到佢咁樣嚇。咁咧當阿婆講話唔準嬲嘅時候咧，你見到佢個表情咧係更加好委屈，但又好似唔跟唔得咁樣嚇。其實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咧會覺得咧情緒咧其實好似咧係有分啱你係唔應該嬲嘅，你係唔應該喊嘅。但係其實咧情緒咧，其實佢係與生俱來，同埋佢係自然，同埋咧其實咧情緒係冇分啱或者冇錯嘅嚇。表達情緒，只不過咧係我哋表達情緒嘅行為啱唔啱嘅啫。譬如話你可以係嬲嘅，咁當然啦，佢唔如意嘅時候，或者佢真係覺得呢件事唔合乎自己嘅時候咧，佢會有嬲嘅情緒咁樣。但係咧嗰個係咪可唔可以打人咧？咁呢啲行為就當然就係唔得啦咁樣。咁我哋就要教曉佢點樣能夠表達呢個憤怒嘅情緒啦，咁樣。呢個咧每個情緒咧都有功能嘅，正等於咧唔知大家之前有冇睇過呢個反轉老朋友啦？好多人都會覺得，咦只要呢個角色產生呢個角色嗰陣時，哇令到咧個主角咧同阿樂咧打對台喎，同埋咧呢個阿蕉咧成日都會令到呢個女主角咧好似咧處理唔到咁樣，但你都會睇到得到咧。初阿蕉出現嘅時候咧，其實係會令讓到個女主角咧係有啲計劃嚇，因為咧佢會預示到將來有啲唔同有啲咩嘅危險會發生嘅時候咧，佢會預先去計劃將來。正等於咧，其實譬如好似我哋有啲嘅情緒，譬如係驚啊呢啲，都係話到俾我哋聽，就係話喂要保護自己喎，前面可能有危機出現喎，要學識去保護自己。又或者可能好似阿善咁樣羨慕呢個羨慕咁樣會或者係一啲嘅情緒，去令到自己提供一啲行動力。我有壓力喎，我唔知點算喎，我要去有啲我要去可能要去温書啦。喂，我唔知點算喎，我要去諗下點樣做啦。提供一啲行動力俾自己嚇。咁另外咧就係我同你溝通嘅橋梁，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
當我哋去點樣去觀形察色，其實呢啲都係社交能力嘅建立嚟㗎嘛。我見到人哋喂個樣嬲喎，咁你又唔好再做啦。見到人哋驚啊，唔好再做啦。要開心喎，係咪可以做下呢？咁樣每個情緒都有個功能咁咧，而情緒咧，今日咧特別咧，好想去講咧，就係咧，我哋有分呢個初始情緒同埋分到次級嘅情緒咩初始情緒，咩係次級情緒咧？就係原來咧，我哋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原始裏面咧，我哋最面對刺激嘅時候咧，最直接本能，即係譬如話，我哋遇到可能曱甴，哎呀好驚，係啦，呢個係最直接嘅感覺嚟嘅或者遇到一啲嘅反應嘅時候，好驚嘅。次級情緒係啲咩咧？就係大腦對於一啲原始情緒裏面進行認知加工，衍生出嚟情緒。哇！即係咩嚟㗎？其實就係話，就係話咧，當我哋面對一個情緒嘅時候譬如話好驚，但係咧有啲人喺度喎，嗰啲人可能係啲朋友嚟嘅，你就可以話：而家朋友喺度喎，咦我唔應該表現驚嘅喎，我會點咧？我都唔係好驚啫，我 OK 㗎，我係唔會咩㗎，即係我會表現得好淡定甚至乎我就話：我最憎仔個嘅曱甴啦咁樣呢個次級情緒咧係咧，當我哋咧大腦對於呢個原始情緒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可能去透過我哋一啲社會性嘅認知咧去壓抑咁咧今日咧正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其實咧好多時候小朋友裏面嘅行為咧，可能出自一個次級嘅情緒但係我哋點樣唔係淨係純粹回應呢個次級情緒嘅，我哋點樣去回應呢個初始嘅情緒咧，以至令到我哋對於小朋友嗰個直接嘅嗰個嘅情感連結更加出現咧咁樣。咁可能你會話：梁 Sir 哥咁其實真係啲咩啊？嗱，我又覺得咧可以試下咧用一個例子咧去同大家去分享下，睇大家去認識下嘅。唔知大家咧家長咧有冇試過失戀失戀嗰陣時係點樣㗎？係啦，如果大家家長就話：我未試過失戀㗎喎，諗唔到喎，唔緊要，幻想下啦即管試下你見到失戀，當日特別係俾人飛嘅時候，對方會同你講話：我唔要你啦，要你分開啦，你會好唔開心。但係咧，當你好唔開心、好崩潰嘅時候咧，你就會咁，你又要聽到呢一個人會咁講嘅喎。而家係我飛你，唔係你飛我。或者跟住佢同啲朋友就會不斷喺度講一啲呢個人嘅壞話。其實佢都唔係咁好啫，又冇錢，又冇車，又冇樓我飛其實根本就係都唔值得愛嘅呢個人咁樣會用好多理由去求識自己，讓到自己咧去話俾人聽就係、其實我唔係咁傷心嘅啫咁所以呢種唔開心裏面咧就係一種初次嘅情緒啦，但我哋表達出嚟嘅嗰種就係一種次級嘅情緒而咧點解我哋咧要嘗試去回應呢種初次情緒，而唔回應呢種唔係唔回應，應該話我哋點樣能夠去認識對方嘅初次情緒而建立關係咧？又從呢個失戀嘅例子又嘗試去嘗試多啲演繹一下咯喎。嗱，假設啦，你而家失戀啦，好唔開心啦，咁樣好嬲啦，然後跟住咧有兩個朋友咧喺你身邊咯喎，一個朋友咧就咁樣嘅啫，你同佢喺度呻緊，好嬲啦。嬲乜嘢啊？有乜好嬲啊？呢啲咁嘅男人要唔要都罷啦，失戀啫嘛，冇所謂啦。失多幾次就慣㗎啦，咁樣。你聽完之後，你會覺得點咧？呢個朋友咁樣。好啦，第二類朋友係點樣咧？聽到你喺度聽到你好嬲，喺度鬧佢嘅時候，佢同你講話：失戀都知係好唔開心㗎啦。你點啊？你冇乜嘢啊嘛？有啲咩你即管過嚟揾我傾下啦，我聽下你講啦咁樣。係啊，或者會話你而家喺邊度啊？我相信咧你而家一定好唔開心啊！邊個出下嚟陪下你啊？嗱，假設如果你係失戀嘅朋友咁樣，失戀嘅人咁樣，你會中意揾第一類嘅朋友嚟做你嘅朋友傾偈啊，定還是揾第二類嘅人去做你嘅朋友啊？我相信咧好多都會咧去揀咧第二類嘅人咧去翻傾訴，而之後假設你仲有機會再失戀或者唔開心嘅時候咧，你都會去好想咧係去揾第二類嘅朋友咧去作為你傾訴嘅對象，而唔係揾第一類第一類嘅人咧似係咩？就係似係好多時候係家長去回應次級情緒啦。嬲乜嘢啊？做咩即係發脾氣啊？咩事嬲啊？唔好嬲啦，咁無謂咁樣我哋咁樣咧，其實咧某程度上咧係否定咗咧對方嘅情緒，否定咗對方嘅一啲嘅諗法，以至到咧係好想淨係去處理一件事，處理咗當事人咧唔開心嘅感覺。但係咧就冇回應到咧，其實佢心底裏面咧，其實嗰個感受嘅情緒係啲乜嘢？如果你好似第二類咁樣，
我哋察覺到佢嘅嬲、佢嘅責罵、佢嘅背後裡面嘅發脾氣背後，原來佢係一種傷、一種唔開心嘅時候，而我哋都能夠咧去回應到呢種情緒嘅時候咧，其實你就會感覺到啊，原來你係明白佢㗎，你係能夠感受得到佢嘅感受係啲乜嘢。呢種情感嘅連結咧，正正就係咧呢種關係嘅建立裡面嘅一種好重要嘅一步嚇。咁咧，我哋即管咧去試下咧，用一啲例子咧去睇下咯喎，係啦。嗱，好似第一個例子咁樣啦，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經歷過，亦都可以咧。如果我哋可以試下咧，去了解下咯喎。有個媽媽帶住5歲嘅小朋友，阿小明去行商場咯喎。行商場嘅時候咧，小明咧就因為見到中意嘅扭蛋機啦，突然之間就揈開媽咪隻手，好興奮衝埋去咯喎。係啦，咁嗰陣時咧咁啱咧就有一位婆婆經過啦，阿小明咧就爭少少咧就撞到阿婆婆噶啦咁樣。咁跟住咧，你作為媽媽咯喎，媽媽咧就好緊張行埋去啦。小明，你知唔知商場係唔可以亂咁走？你爭啲就撞到阿婆啦！下次你咁樣嘅話咧，信唔信我抌低你啊啦？好啦，媽咪啫，你見到呢個形式慌張，好嬲，小朋友亦都喊晒口咁樣。好啦，嗱我哋先咧，從一個咧頭先我初始情緒同埋次級情緒先。嗱，次級情緒咧，你睇下大家家長亦都可以試下啦。你見到媽媽嘅次級情緒係有啲乜嘢喺裡面度啊？如果你見到嘅話，你都可以試下咧寫起咧嗰個嘅聊天室裡面度，可以去試下去講下嘅，係啦，去講下究竟你見到呢個嘅家長究竟佢有啲乜嘢嘅表面嘅情緒啲乜嘢啊？我相信應該就算大家咧都可以去嘗試去估下嘅，不過應該次級情緒應該相對嚟估下。你見到係次級情緒即係咩？即係話佢表面佢出到嚟呢一個嘅感覺係啲乜嘢嚇？譬如話係啦，我見到人話嬲啦，係咪啊？擔心啦，嗱嬲咧就係你見到係一個次級表面嘅表面已經顯示咗出嚟嘅情緒啦，係咪啊？你做乜嘢啊？周圍跑啊你嚇？你啊爭啲撞到人啊！有冇搞錯啊你？咁樣呢個咧係一個咧表面出到嚟嘅情緒。我見到人咧就講shame 喎，係啦，覺得好尷尬啊，好擔心啊，裡面嗱呢個擔心咧係咩咧？就係咧驚啦、擔心啦，就喺嗰邊嘅初始嘅裡面嘅情緒就係水裡面噶啦。嗱，佢雖然表面上鬧緊對方，好，但係裡面咧其實咧好驚噶。喂，好驚乜嘢啊？好驚俾其他家長話俾呢個阿婆會話，哇！你識唔識教仔㗎？喂，點解你任由佢周圍可以由得佢周圍走來走去㗎？咁樣呢種咧就係你裡面內心裡面度咧最原始嗰個感受你會擔心小朋友會唔會出現意外咧？會撞親人咧？你會緊張，你會驚，呢個係初始嘅情緒小情緒就咩？就係嬲啦，出咗嚟變咗嬲啦。而家我哋又試下咯喎，小朋友喺度，哇！見到媽咪喺度大喊，即刻見媽咪話完之後啦，大喊啦，哇！好慘啊！咁樣係啦，咁即係咧，其實咧係會係點樣嘅咧？咁樣係啦，係啲乜嘢嚟嘅咧？咁樣大家都可以試下去了解下喎，係啦，小家去試下去諗下喎。小朋友係啦，佢喺度嗱，我相信啦，嗱表面上面度啦，如果我試下啦，嗱表面上面度當然就係有傷心啦，係啦，係啦，小朋友唔開心啦，係啦，擔心媽咪唔中意自己啦，係咪啊？係啦，係啊，冇錯，其實見到家長都好好，係啦，你會見到其實傷心啦，而後面其實咩啊？佢驚啊！佢驚咩啊？佢唔中意俾人指責得嚟，但係實裏面咧，其實咧佢係驚緊。咦，其實你又諗下代入下咯喎。嗱，小朋友佢諗住佢見到佢嘅角度裏面度，佢見到有好似好想玩嘅嘢，行埋去。佢睇唔到究竟出面佢就算見到都好啦，佢唔覺得係咪會有機會撞到人咧？嗱，呢個係我哋大人容易見到嘅視覺，但係有陣時咧，我哋見到小朋友裏面度咧，我哋去點樣可以去處理啦。咁但係小朋友就係見到個情況嘅時候，而突然間見到中意嘅嘢行埋去嘅時候，有媽咪後面就喺度話啦：
喂，你咁樣做唔啱嘅喎，點嘅時候，好嬲個樣嘅時候咧，其實佢裡面咧就會覺得，哎呀，我發生咩事咧？好驚啊！驚啲媽咪咁嬲㗎，咩咁惡㗎？點解咩媽咪會鬧我㗎？佢就會好驚嚇。呢個就係裡面嘅情緒。所以你見到嗱，所以有陣時咧，我哋點樣去嘗試就係我哋見到佢裡面度可能係話，佢喺度爆喊發緊脾氣，但係其實裡面咧其實係一種驚啊、擔心啊咁樣嚇，唔知道點算。如果你嘅時候咧，我哋能夠回應得到裡面啊，除咗我哋可能話完佢之後咧，你發覺咦？見到佢爆喊咯喎，我哋唔好淨係回應佢，你好傷心，你淨係唔好直身喺度喊啦，叫佢收聲之外咧，如果你能夠回應得到佢本身裡面嘅擔心同埋驚嘅話咧，會更加容易咧，佢能夠咧去觸碰能夠同你情感上面有連結啦，以至到能夠回應到佢情緒嘅時候咧，更加能夠咧容易能夠去處理到佢自己本身嘅情緒嘅，係啦。好啦，嗱，試完第一個例子之後咧，我哋又試下第二個例子咯喎，係啦，第二個例子就係咩咧？嗱，我哋見到嗱。有個婦女啦，爸爸就同個女講啦，咦，我哋星期六咧，我哋一齊去公園度玩咯喎，阿女好開心啦。點知去到星期六嘅朝頭早嘅時候，突然之間爸爸就收到個緊急嘅電話，哎呀，弊啦要加班添。跟住咧，爸爸自己咧都唔知就覺得都覺得慘啦，令到令到個女失望啦。然後阿女聽到咧，爸爸咧原來要做嘢，帶唔到自己去啦，失約啦，就好嬲啦。我最憎就係爸爸你係呃人嘅，又仲要扮悶，翻下房裡面度添咁樣。好啦，我哋試下咧，今次咧就睇下阿女咯喎。嗱，阿女扮悶鬧埋爸爸，你最憎就係你啦，你係大騙子咁樣嚇。咁呢個咧嘅時候咧，阿女係呢個次級情緒係咩啊？佢表面上面度，佢展現到出嚟嗰個情緒係啲乜嘢啊？又試下咯喎。相對容易咧，就係我哋表現出嚟嗰個情緒嘅。好好啦，有人講啦，嬲咯，係啦，呢個嬲啦，嬲啦，係大家都好容易講得到啦，咁樣係嬲啦。有人講到係啦，傷心啊、失望咁樣。嗱，表面上係嬲，咁裡面咧，我相信咧，阿 Patron 已經講緊就係裡面啦，開始講初級嘅情緒啦。裡面咧有傷心啦，有失望啦，係咪？有人講到係啦，不守信，我覺得你唔講信用啦，因為失咗約，所以有種失望啊咁樣嚇，係啦，有種憤怒啊，裡面內心啦係一種失望啊、傷心啊咁樣嚇，係嗱，所以咧其實咧，我見大家咧都可以去試得到啦。嗱，當我哋咧面對小朋友嘅時候咧，我哋咧嘗試下咧，唔好淨係見到小朋友表面嗰陣嬲嘅時候咧，我哋就係處理佢啫，唔好嬲唔好喊。我哋試下咧，可以講下裡面咧，其實佢冰山下面嘅呢種情緒。係啊，爸爸咧，其實咧見到你而家好嬲，亦都咧好傷心、好失望啊，因為爸爸陪唔到你，爸爸都係一樣好失望、好傷心啊，爸爸陪唔到你都咁樣嚇。咁樣咧，其實咧呢種連結咧，其實咧係幫助到我哋咧去 settle 到小朋友個情緒得嚟咧。其實咧亦都亦都會讓小朋友感覺到係啊，原來咧你係明白我嘅，你真係爸爸媽咪咧其實都知道佢自己嘅感受，能夠講到佢自己嘅感受，從而咧都能夠咧佢會咧幫助到佢咧去處理佢自己嘅情緒嚇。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呢度想講咧就係話以前嘅你可能咧見到小朋友嘅時候，我哋咧就係會去回應緊佢表面上面度佢發緊脾氣喎，佢好嬲喎佢喺度有啲唔好嘅行為出現喎，係喺度咧發緊脾氣，喂，好啦，你叫鐘收聲啦咁樣。但其實咧裏面度嘅時候咧，我哋依刻咧，我希望大家唔好淨係單單咧，淨係咧望到冰山嘅表面啦。我哋可以學到咧，就係咧由一開始我哋戴個新嘅眼鏡裏面度，我哋能夠咧見到呢個小朋友原來咧佢喺度嬲緊發緊脾氣嘅時候咧，佢唔係喺度同你作對緊，唔係喺度同你喺度搞對抗，而係佢自己裏面咧，其實咧佢都好似俾個情緒漩渦困住咗咁樣，佢好驚緊，佢好傷心嚇，就算係嬲都好啦，佢都唔知點樣去走翻出嚟。佢其實咧呢個情緒嘅表達裏面度咧，其實佢喺度咧同你喺度嗌救命，佢都好想你咧去幫，佢都好想你咧其實咧去幫佢救佢出嚟，佢點樣能夠去同佢有連結啦，去讓到佢咧喺呢個情緒漩渦裏面咧去走翻出嚟啦，去回應得到啦，以至到咧佢咧能夠咧可以咧去幫助佢走咗出嚟咁樣，係啦。咁咧我
講到呢度咧，一陣間咧，我又想再去講下當呢個眼鏡出現嘅，當呢個眼鏡打嘅時候咧，我哋點樣能夠咧去回應得到咧呢種咁樣嘅情緒嚇？當我哋回應到呢個情緒嘅時候咧，咁大家咧就會開始慢慢咧就唔好再去做咧頭先好似失戀咁樣第一種人啦，我哋去話佢自己個行為啦，去話佢做得唔好嘅地方啊點點點，然後咧我哋開始咧去學識做第二種人。我哋點樣同佢有情緒嘅連結？我哋點樣能夠咧去同佢之間咧去一種情感嘅回應嚇，去講出佢嘅感受，講出佢嘅需要，以至到咧能夠咧讓到佢咧去令到佢感受到未明白嚇。咁咧，如果當我哋咧淨係處理緊一種嘅刺激情緒啊，或者佢嗰種嘅行為表現嘅時候咧，我哋有啲咩嘅情況或者問題咧？其實咁樣咧，其實你會發現咧，其實咧當我哋咧過去咧，淨係處理佢，譬如話佢好嬲嘅時候咧，我哋淨係話唔準嬲，又或者淨係咧去話佢呢個行為其實係唔啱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其實咧你會令到佢咧，佢會個情緒會更加升溫嘅。因為當你否定緊佢嘅情緒嘅時候咧，或者你最大聲啲去話佢嘅時候咧，其實你會激發緊佢咧佢更強烈嘅防衛機制。即係話咩咧？再俾個例子，通常咧過往以前咧去學嘅時候，你會發覺咧去教嘅時候咧都會話嘅。當個小朋友如果佢好驚，或者甚至乎咧驚到佢咧匿落去台底嘅時候咧，其實你會發覺咧，你再去繼續去話，你好快啲同我出嚟啦嚇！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就更加嬲噶啦。你會發覺咧，小朋友咧不但止咧係唔能夠咧去讓到佢情緒平復，或者係真係乖乖咁走出嚟，反而咧佢會更點啊？佢會更加去縮，更加咧去逃避，更加咧去甚至乎咧佢會喺度拍你隻手啦，佢甚至乎咧去話去推開你咁樣嚇。點解咧？因為當你咧去更加去玩佢嘅時候咧，你會只能夠咧去激發緊佢咧，去更加去個防衛機制出咗嚟嚇，佢更加讓到佢咧更加嗰個行人或者更加去收縮咧，唔願意咧去同你去溝通咧，更加去難處理，以至到咧慢慢如果呢個情況keep 住落去嘅時候咧，就會慢慢地小朋友就開始遇到啲困難嘅時候咧，就會咧唔夠膽咧去父母求助啦，更加容易咧變成一啲逃避型嘅依附。咩叫做逃避型嘅依附啊？就係咧當佢咧有一啲嘅情緒嘅，當有情緒一啲嘅情況出現嘅時候咧，佢更加咧唔願意咧去講出嚟，唔願意咧去面對呢個情緒，更加咧佢因為可能佢會過往咧就係我擔心講呢個情緒嘅時候咧，反而咧會遭到對方嘅指責啦、罵鬧啦，甚至乎咧去得到咧對方嘅否定啦，於是佢更加咧就唔會願意去講出嚟嚇，以至到咧佢會選擇去逃避啦，唔去處理啦，或者唔敢去父母求助啦咁樣。咁如果咁樣嘅話，其實小朋友更加咧就會唔會學識咧去表達自己嘅真實嘅感受嚇，即係去講自己去講緊呢個嘅情緒個感受翻出嚟。咁啲人咧去到呢個時候咧，往往咧就會問一個問題嘅嚇，好多時咧去到講呢個情緒嘅時候咧，就係話，咁係咪即係話，如果當個小朋友有啲行為嘅時候，就係唔好話佢啊，或者係咪話即係話驚佢咧出現防衛機制，或者驚佢咧唔講嘅時候咧，係咪就代表住咧唔好令佢喊啊，唔好令佢嬲啊？嗱，其實咧我想講咧呢兩樣嘢咧，其實係兩碼子嘅事嚟嘅嚇。好多時候咧都有啲人咧，同埋咧甚至乎咧過往咧。當啲社工去講正向管教嘅時候咧，有啲家長咧就會提出一個疑問啦。正向管教啊，即係話咧淨係得個讚字啦，唔好話佢啦嚇，即係話咧唔好去罰佢啦咁樣嚇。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誤會嚟嘅啊。當你咧其實咧再之後咧，如果去睇我哋嘅譬如話嚟緊啦，大家都可以咧去上去我哋嘅正向育兒樂嘅家長管教課程裏面度咧，可以去更加去掌握多啲即係育兒嘅技巧嘅時候咧，會更加可以去認識多啲嚇。就係咩咧？就係話咧，其實咧我哋咧即係講緊一啲嘅正向嘅管教嘅時候咧，唔係淨係咧講話點樣去讚佢嘅。當然啦，我哋要學識點樣去讚賞小朋友，去欣賞小朋友啦。嚟緊咧，我哋咧其實下個月嘅時候課題咧都係講緊呢一方面嘅知識，但係都唔好咧忽略咗咧，其實後面我哋主題裡面度，我哋都會講咧就係咧點樣去預防不良行為，預防一啲不當嘅行為啦，以至到一啲點樣去處理一啲咧不當嘅行為。當處理不當行為嘅時候咧，我哋依然咧都係咧會用到咧要佢有一啲嘅後果啦。要佢同埋咧，要佢咧去承擔翻一啲嘅後果，同埋咧去點樣去要佢咧去做咧，令到佢咧去學識
點樣去一啲嘅正確嘅行為。所以話咧，其實咧，當我哋去處理去處理緊佢嘅回應佢嘅情緒，或者處理佢嘅行為嘅時候咧，嗱，講到唔係話我哋點樣去 please 個小朋友，或者點樣讓到個小朋友咧，就係一味咧就係去令到個小朋友開心。嗱，我哋咧其實咧唔係講緊就係要令佢開心，而係話咧，當我哋處理佢嘅情緒嘅時候，我哋點樣能夠咧好好去回應佢嘅情緒。回應佢嘅情緒嘅時候咧，就係我哋講出佢呢個初級嘅情緒、初始嘅情緒，以至到同佢有個情感嘅連結。但係我哋嘅行為本身，我哋係咪話容讓佢？係咪話讓佢繼續發生嘅？都唔係嘅。當我哋處理咗佢嘅情緒嘅時候，先處理心情，後處理事情。當呢個情緒處理咗啦，佢慢慢緩和咗嘅時候咧，我哋先可以咧去講到之後一啲嘅道理，以至到我哋之後一啲嘅行為嘅處理嘅時候咧，我哋先能夠咧可以咧去更加容易咧讓到佢去學習。好多時候咧，我哋咧處理呢個超級情緒嘅時候咧，處理得唔理想嘅時候咧，或者我哋淨係處理超級情緒嘅時候咧，會發生一啲咩？仲有一個咩問題出現咧？就係話咩咧？我哋咧會嘗試咧，會用一個通常好多家長就會用咩更加激烈，或者用個高過佢嘅情緒咧，去嘗試去嚇佢。譬如話小朋友喺度大喊，當你發覺咧，哎呀唔好喊啦，收聲啦，哎呀停啦咁樣唔得嘅時候咧，你好自然你嘅聲線啦、音量啦，你就會自然地提高。甚至乎咧，再唔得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你就會再去升級，再去回應，以至咧令你自己嘅情緒都會受到小朋友情緒影響咧，而要更加去提高。而呢個咧，正正就係呢一次嘅講座裏面即係我想同大家去表達就係咩咧？就係當我哋不斷去升級嘅時候咧，其實你會只會令到小朋友第一，佢會覺得你同佢同步唔到嘅情緒，你唔係明白佢，你唔係同佢處理，你唔係咧同佢喺度。你唔係咧喺度咧，你唔理解佢，唔明白佢，同時令到個小朋友會覺得就係咩咧？你唔理解我，咁我咪更加個防禦機制，我同佢對抗啦。佢更加就係、你都唔明白，我咧更加個情緒會更加激烈，以至到咧佢嘅恨人會更加會個情緒加激動嘅時候咧，更加當你之後嘅道理更加睇唔明。嗱，我哋成日都話咧，我哋其實學緊管教啊嘛嚇。我哋如果淨係處理緊佢，如果我哋淨係一味喺度玩佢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發泄緊自己嘅情緒我哋唔係喺度咧管教，我哋唔係喺度做緊管教，我哋只係處理緊我哋發泄緊自己嘅情緒。當我哋嘗試去理解緊，咦，我哋而家個目的，我哋係想教佢喎。同一時間，其實我哋都係想佢學好嘅時候咧，我哋而家就係需要而家嘗試去一個新嘅方法啦。就係我哋點樣去能夠同喺佢個情緒連結裡面度有一種情緒嘅連結，同一時間喺教緊佢嘅行為要改善嘅時候。唔好再發生呢啲咁嘅不良行為嘅時候咧，其實同一時間我哋都喺度讓佢去學習緊呢種情緒之間嘅連結，點樣去學習緊咧？點樣去表達自己嘅情緒，以至有呢種情緒嘅正確嘅表達嘅行為嘅方式點樣做咧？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不斷咁樣去，我哋同小朋友都係不斷咁樣去學習，互相去分享嘅一個方式咁樣咯嚇。所以咧第一樣嘢想講就係話，我哋唔好覺得。哎呀，小朋友好難教唔到嘅，或者小朋友發緊嬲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去讓佢就係去唔好嬲啊，或者讓佢就係唔好發脾氣。我哋反而咧去從佢哋嘅發脾氣啊，或者係一啲唔好嘅情緒，一啲佢哋喺度嬲嘅情緒裏面度嘅時候咧，我哋諗緊點樣可以咧去身教或者去示範，或者去讓佢學識咧點樣可以去表達。因為咧其實咧。當每一次情緒出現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正咧就係一種建立關係嘅一個好嘅切入點嚇。正等於頭先好似一個失戀嘅例子咁樣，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平時我哋當然啦，我哋同佢飲飲食食，當然係建立關係啦。但係好多時候，我哋點樣能夠睇到個朋友係咪閨蜜啊？能唔能夠成為一個好嘅朋友啊？就係究竟呢個朋友你要感覺到佢係明白自己，當自己有一啲情況有一啲需要嘅時候咧，呢個人係能夠幫得到喎。如果能夠咧喺小朋友當佢有一啲嘅情緒，有一啲唔開心嘅時候，有啲嬲嘅時候，家長嘅角色能夠做得到好嘅陪伴，能夠做得好明白，讓小朋友感覺到明白被愛護嘅時候咧，嗰種嘅關係咧就會更加能夠升華。我講到今日嗰個正係今日所講嘅主題就係話點樣能夠喺個親子關係上面度會更加好、更加理想，以至到咧之後嘅管教裏面咧會更加嘅順暢咁樣嚇。
咁咧，你話難唔難咧？咁樣其實咧，我想講咧，其實係難嘅，因為咧好多時候咧嗱，我相信咧，在座好多嚟聽講座嘅家長啦，應該咧都好關心、好錫小朋友啦，好愛錫小朋友。好多時候咧，去上堂嘅時候咧，好多家長都會話：哎呀，我聽咗好多課啦，學咗好多，但係唔知點樣做啊，或者我覺得就係話唔知點做嘅。我話，但係做嘅時候好難做嚇。點樣？因為好多時候咧，其實咧，我哋都要咧去學識咧去自我關顧嚇。因為其實好時候，當小朋友有情緒嘅時候咧，其實往往咧都會咧 hit 到咧家長自己嘅情緒。哎呀，我都會覺得煩啊！我都覺得咧我都好敏感啊！哎呀，譬如頭先嗰位喺嗰個商場裡面嘅家長咁樣，係啊，我都擔心小朋友個安危啊，驚佢撞親人啊，或者我都擔心佢會唔會整親，或者咧我都好擔心小朋友佢係有冇事啊咁樣。但係點解我會嗰一刻咧會嬲啊？點解我會去嘗試去指責啊，或者去話佢啊？因為嗰下係都會 hit 中咗家長，就係話：哎呀，好似話齋，哎呀咁多人大庭廣眾望住，哎呀我都好尷尬啊！哎呀我裡面自己都好慌啊，會唔會俾人哋話咧？會俾人咧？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其實咧先處理小朋友嘅情緒之前咧，其實咧我哋都要學識去自我關顧。我哋都會接納，其實我哋自己都有情緒嚇。我哋自己都會好似呢杯下邊呢杯水咁樣嚇。如果呢杯水我哋都好容易滿瀉嘅、滿晒嘅，我哋就好難去承接住咧小朋友嘅情緒嚇。但係咧，如果呢杯水啊，我哋保持住有啲空間嘅，好似頭先咁樣個小朋友撞到人，係啊，我會好嬲。但係一方面嘅時候咧，當好驚嘅時候咧，我都嘗試停一停，諗一諗，咦係喎，我係呢一刻我要點樣做咧？嘗試俾自己有一啲，譬如話可能自己數1、2、3又好，有啲時間去諗下呢刻，咦我要點樣做咧？我自己嘅感覺係點樣咧？哎呀我自己都會我而家呢刻都好似好敏陣咁樣。哎呀原來我裡面咧原來都有啲緊張啊，有啲驚啊，我自己都好多擔心啊。當我察覺得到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哋會更加咧去嘗試去調節自己，以至到咧能夠更加好去回應嘅小朋友。嗱，當然啦，喺處理即係喺回應嘅裏面度嘅時候，我哋能夠有呢個好嘅有呢個嘅接納到自己嘅情緒，如果察覺到自己嘅情緒嘅時候咧，我哋更加容易咧去帶到頭先我哋希望讓到大家去學識嘅嗰副眼鏡嚇。我哋點樣能夠睇到呢個行為背後嘅情緒嚇？當如果我哋自己都已經俾嬲啊、驚啊呢個情緒咧，已經咧埋沒咗，已經喚醒咗嘅時候咧，我哋更加難咧去潛入水底裡面度咧去察覺小朋友自己嘅情緒嚇。所以我哋點樣去自我關顧啊？去接納自己都有情緒啊，有自己嘅 me time 啊嚇咁樣嚇。所以有自己嘅 me time 好重要，因為自己平時都好做一啲嘢令自己開心，令到讓自己咧都會去能夠咧唔好每次都成日咁繃緊去嘗試去放鬆嘅時候咧，自己更加容易咧有一種咁樣嘅接納咧，去接納自己情緒得嚟，亦都接納到自己小朋友嘅情緒嚇。當然啦，我哋都會去嘗試同大家分享下，就係點樣去放低完美嘅父母呢個嘅標籤啦嚇。即係咩意思咧？其實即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就係偶爾都會有機會咧出現咗，就係哎呀我唔小心鬧咗，或者我就哎呀嗰下情緒到我自己都發咗脾氣，我會穩咗係啦。我諗時自己會唔會啊？都會間唔中都有機會咧，有時自己都有陣時咧向得唔好啊，或者點嘅時候，有機會可能春口而出都會話咗自己小朋友。但係話小朋友嘅時候咧，我哋當佢事後嘅時候，我哋發覺頭先我哋有啲嘢地方做得唔好，我哋嘗試同小朋友傾翻頭先咧，爸爸媽咪咧都唔好意思，爸爸媽咪頭先咧都發咗脾氣，大家都有唔啱嘅地方，爸爸媽咪向你 say sorry 啊。係啊，頭先其實媽咪咧、爸爸咧都係因為好緊張、好擔心你，所以咧頭先就有呢個舉動。其實我係好緊張、都好緊張、好擔心嘅咁樣嚇，講翻自己嘅一啲嘅感覺嚇。有陣時間唔中可能10次裡面度有3、4次，有陣時可能做唔到或者有陣時可能真係好多時候未必做得到喎，都可能同提自己講話呢一次做唔到佢嘅人生流長，總會有機會去做得到。但係當然都唔好俾藉口自己就人生流長，做唔到就做唔到啦咁樣。我哋都要去學識去嘗試去做嚇。喺我哋
內容裡面度啦，或者當大家之後嚟緊我哋去我哋嘅正向育兒樂嘅管教課程裡面度啦，大家都會咧好常見咧，我哋會有一樣嘢就係要加課嚇。點解咧？係啊，就係我哋咧，其實我相信除咗咧去聽完之後咧，其實點樣去實踐，點樣去真係去用咧，都會係先係有幫助嘅。其實家課應用咧，其實正正就係咧想大家有一個嘅機會，俾自己一個理由，就係我要去嘗試做。通常咧聽完之後咧，第一二次咧，平時咧你要突然間喺平時嘅環境裏面咧，去到譬如話即係去敏陣啦、嬲嘅時候咧，你去回應佢嘅初級情緒啊，或者去回應嘅時候咧，其實係難嘅，係好難做，因為嗰下喺你嘅唔係你日常嘅經驗嚟㗎嘛。但係咧，當我哋咧如果平時練習嘅時候，練習一次兩次，嘗試做下，我做過咯喎，有呢個經驗咯喎，有呢個咁樣嘅慢慢培養成為一種習慣嘅時候咧，你就會咧更加容易咧可以咧去嘗試到，即係當你有出現嘅時候咧，就更加容易咧有機會咧去做得到啦嚇。所以咧家課咧點解喺正向育兒樂裏面度咧家課咁重要？以至到咧譬如咧今日呢個咁樣嘅講題裏面咧，我哋都有家課係啦。家課應用係做啲乜嘢㗎咧？咁樣咁當然啦，我已經開場嘅時候咧都講漏咗樣嘢。其實我哋今日呢個題目裏面度咧，其實講親子關係咧，有啲嘅內容咧，其實係同我哋嘅正向育兒樂嘅家長管教課程咧係互相咧係去配合嘅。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你今日咧唔會聽到好多我講翻佢喺課程裏面度嘅內容，但係咧其實呢個內容咧其實係互相扣連嘅。所以咧，裡面度咧，其實我都會鼓勵大家咧，喺我哋嚟緊嘅時間裡面度咧，有時間嘅話咧，都可以咧去上翻我哋嘅網站，去翻我哋正向育兒樂嘅網上家長課程裡面度咧，去上翻我哋嘅親子管教嘅親子關係嘅嗰一堂課裡面度嚇，以至到咧去掌握翻一啲嘅技巧。咁啊，呢個家課咧，同一時間亦都同裡面度嘅正向育兒樂管教課程裡面度咧係有些相關。就係咩咧？喺我哋點樣去回應情緒嘅時候咧，我哋都日常裡面度嘅培養嘅親子關係嘅方式咧，其實都唔能夠缺少嘅。所以其中一個家課就係咩啊？就係咧請大家咧去每日咧1小時嘅培養親子關係，包括咗啲咩咧？就係用15分鐘嘅親子談話，試下用到5度嘅技巧。嗱，呢個5度嘅技巧裡面度咧，我嘗試去講2樣啦嚇，因為咧另外呢個成個5度嘅技巧咧，都可以咧喺嗰個管教嘅課程裡面度咧，正向育兒樂管教課程裡面度咧係可以咧去揾到睇到嘅，裡面咧會更加詳盡去解釋嗱。譬如話，當下一刻我哋就要深度啦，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喺我哋嘅親子嘅談話嘅過程裡面度咧，我哋咧係要放低手機，真係咧全心全意咁樣去同小朋友裡面度咧去傾偈啊！我哋咧唔係話一方面就去同佢傾偈嘅時候咧，腦裡面咧其實就諗緊今晚食乜餸啊，公司做啲咩事啊，或者有啲咩今晚有啲咩劇去睇啊咁樣嚇，真係全心全意咧去同佢去傾偈，去聽佢所講嘅嘢啊！第二樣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眼度啦，係啦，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咧，我哋傾偈嘅時候咧，對眼嘅視線同小朋友嘅視線，我哋真係會有互相係望得到對方嘅嚇。我哋所謂 eye level，我哋係平望嘅，唔係高高在上嘅，亦都唔係咧佢坐喺度你瞓低咁樣嚇。真係咧能夠大家係一個可以係能夠去望到對方眼球一個視線裡面度咧，係一個好一個親切嘅一個親子嘅對話嚇。咁另外3度咧，我邀請大家咧可以去翻我哋嘅正向管教嘅家長管教課程，正向育兒樂嘅家長管教課程裡面度咧去睇翻啦，係啦，係啦。咁咧第二個家課咧就係咧。除咗頭先講1個鐘頭嘅親子嘅培養親子關係嘅活動啊嘛，除咗15分鐘裡面度係講緊親子嘅談話之外咧，親子嘅對話之外咧，另外咧就係咧想同大家咧有啲嘅運用4大技巧咧係呢個親子活動啦嚇。相信咧如果大家都可以咧去睇翻咧我哋嘅網上嘅課程啦，裏面咧會提到呢個親子波波車嘅技巧，即係運用緊4大技巧裏面度嚇。裏面咧我都唔詳盡講啦，特別咧好想講下其中一個咧就係咧去描述下呢個行為嘅情緒。嗱，今日我哋講咁多咧，就係話我哋點樣去嘗試唔好淨係回應佢嘅表面上面度嘅嗰個行為嘅表徵，表面出嚟嘅嗰種情緒，而嘗試咧去
回應咧佢初始嘅情緒嚇。呢個咧其實呢個練習咧都係好有幫助，就係當你同佢喺度玩嘅時候咧，我哋除咗複述佢嘅説話啦，講佢嘅行為、模仿佢嘅行為之外咧，其實有陣時咧，譬如話你能夠講到佢嘅情緒，譬如咦你玩得好開心喎，係喎，哇你做得到啊，所以你好開心啊，或者有陣時可能佢做嘅時，可能佢哎呀有陣時可能譬如佢砌積木嘅時候，可能咧失咗手喎。哎呀，係啊，有啲難啊，所以咧有啲唔開心啊咁樣。嗱，如果當你能夠咧可以咧，除咗係複述下啲説話之餘，能夠嘗試去講一啲呢種嘅情緒、呢種行為情緒嘅時候咧，其實咧都係一種嘅練習，一種幫助嚟嘅喎。當你嘗試去講得多喺你玩嘅時候咧，去嘗試講佢情緒嘅時候咧，慢慢地咧你就會培養到咧去講描述情緒嘅呢一種咁樣嘅習慣嚇。呢個習慣咧，其實咧對於咧日後咧，當佢出現咗一啲嘅行為、一啲狀況嘅時候，我哋再去回應情緒嘅時候咧，你就會更加容易得心應手啦，係啊。咁咧呢個方式咧喺我哋過去咧有陣時咧去學習咧一啲我哋或者係譬如話遊戲治療嘅時候咧都會常用嘅，所以咧大家不妨咧可以去試下嚇。除咗咧去講即係話呢個40技巧裏面度咧，除咗講佢嘅説話啦、行為之外，即係模仿行為之外咧，試下咧講多一啲佢嘅情緒嚇，都會對你咧之後咧去嘗試同佢去回應情緒嘅時候咧，嗰種習慣咧都會有幫助嘅。